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今日又同大家介紹另外一樣嘢啦。咁有好多同學仔咧都用雀巢咖啡嘅膠囊咖啡機嘅。咁咧佢又因為用晒啲膠囊之後咧，又或者佢想沖一啲靚啲嘅咖啡粉，又買唔到膠囊，佢就會買呢啲轉換盒啦，可以用普通咖啡粉倒落去，咁就可以吸住佢，就擺落個膠囊咖啡機就可以用嘅。咁佢咧就有兩部，一部大一部細，咁有兩個。平時用嚟沖 espresso 嘅意式咖啡機咧，有呢個壓粉器噶嘛，咁亦都有呢個布粉器噶嘛。咁呢啲咧就唔啱佢用啊，因為佢呢個咧比較細啲。我幫佢設計咗呢一個大嘅壓粉器啦，咁佢就話佢會用90嘅粉嘅，咁我試過90嘅粉咧就係啱啱到呢度，咁就可以吸到落去，可以壓粉。然後細嗰個咧就係用呢個42mm 又可以吸到落去壓粉嘅，吸落呢度就可以布粉啦，唔使揾隻手捽啦。然後細嗰個咧都用到嘅喎，呢一個，因為呢個 size 細啲，細嗰個都可以用到嘅。好，咁另外一樣嘢咧要介紹咧就係呢一個壓粉器啦。呢一個咧又係可以控制深度嘅壓粉器喎，咁你扭佢就可以控制個深度。咁如果你平時都係沖開9g粉嘅，咁你可以較翻啱個深度。咁我哋平時壓粉咧，又會歪歪斜斜嘅，因為論盡啊嘛，唔知道個水平係點，咁咪壓到歪晒咯。但係如果你可以調校呢個深度咧，你一壓落去就一定平啦，因為呢有塊平面俾你，保證一定平嘅。只要你調校啱個深度啱，一壓落去就冇甩拖噶啦，一定會壓到平噶啦。好，咁跟住仲有啲咩玩咧？就係呢一個啦，呢個接粉環。咁佢呢一個窿咁細咧，倒啲粉落去可能會倒到瀉晒，咁就吸呢個接粉環落去，就倒啲粉落去，咁就包冇甩拖啦。咁然後吸咗呢個接粉環咧，你就可以慢慢撥翻靚啲粉，先至走去接粉咁樣。先至走去用布粉器啊，用壓粉器咁樣。然後細嗰個咧，我都幫佢整咗啦。細嗰個就係呢一個啦。又可以倒啲粉落去嘅。好，今日嘅介紹到呢度啦。第日再有啲咩新嘢玩，話俾大家聽。拜拜。